開始啦，錄緊啦喎。嗱，今日咧我哋就負責幫阿 King 籌備呢個求婚嘅過程。咁呢個咧係啦，最大嘅幕後功臣咧就係為咗因為揸車出車嘅。或者第二個咧就輪到我哋阿 Gary 哥，Gary 仔，阿基先，好阿基先 ，OK， 阿基專業攝影師。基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攝影師阿基啦，所以呢個唔係好打得擔任呢個攝影師喎，係啦，其中一個歌手嚟嘅，加埋呢個攝影加歌手啊。咁之後到介紹下邊個咧？介紹下長龍啦，長龍呢位就係長龍啦，呢個就係吉他手，係啦，吉他手啊，呢個係。今日彈吉他嘅喎。今日個氣氛基本上啊都係知晒佢啦，如果真係搞得唔成功嘅，都係賴佢噶啦。聯絡人之後咧，聯絡人阿冇文啊，呢個係啦，全部攞花訂嘢啊，全部鋪排啊，全部口聯絡啊，都係靠佢嘅。咁之後 Cam 呢個相機啊，揸相機嘅。D3S 啊，負責拍低啲。今日。都可以用 iPhone， 都可以用 iPhone。高 iPhone。係啦，咁之後咧就到我啦。咁之後咧就輪到我啦，我做咩咧？我就負責遞衫俾阿 King 嘅，攞衫來俾阿 King 攞花嘅。咁我呢個角色其實都相當之重要嘅，雖然好簡單，但係都好重要嘅。咁之後，跟住就睇花就。鏡嘅。自冧情歌，睇睇先。咩？拍緊呢個咩咯？歌詞咯。我死仲未背添，嗱一聲睇熟佢。邊個企咗喺度 stay 喺度，跟住我哋差唔多嘅時間啦，就應該俾啲揾方法俾佢識路，我哋走過去溜去影相。幾耐都要等啦，5分鐘10分鐘要等啦，佢都企喺度等㗎啦。唔會突然間啊，我去一支涼粉先。已經預備咗啊！如果假設個女方係想去廁所嘅話，佢俾女方去廁所先。係啊，出嚟跟住咪係啦。所以咧就入邊一俾 signal我哋幾時溜佢去影相。目標人物睇下目標人物我哋嘅。好啊，係佢啦，影住啦。你燒毀佢咗之後就要燒咗爆炸跟住都冇。好，10秒鐘之後自動會打炸咁樣。係講完係咪落 P 啊？落咩 P 啊？攞花嗰陣時喺下邊夾咪得咯。係咯。下邊連埋係咯，下邊連咯。未完嘅已經有機。快啲食嘢啦！已經被鎖咗，彈咗去。我食嘢啦，我哋而家少少時間食嘢。唔見咗3分鐘。基邊負責影相嘅。幾好用嘅。犀利啊！好，呢個負責我哋攞衫同攞花嘅。遞花好緊張㗎。係啦，好緊張啊！佢求婚一樣。好似許球咁啊！而家。好緊張，如果你喺電腦度。阿基，你個拎查查好嘈下喎，好似。我有冇諗過等下？跟住你後排嗰啲嘅湧泉，使唔使諗定先啊？前排啲湧泉，不過我驚我忘記咗啊！俾好多家用犀利啊！話機飛執翻好靚喎，好緊張。死啦！點算好啊？點算好？貴唔貴好咧？我係啊，貴唔貴好咧？我喺呢度拍定片。一世俾好多家用你使，佢要為佢生好多仔。渣渣大，好嘢啊！其實咧，方法好晒嘅。知點解啊？應該話啲佢識嘅同事嚟咯，點解？識穿咗俾人識嘅。打一身咁你做嘅？唔怕㗎，怕咩啫？係咪先？嗱，着咗衫㗎佢。
為你一生一世，計好多家用你使。你要為我賺到好多個仔，一生一世，只愛的團契。喊啦喊啦，快啲喊啦！渣渣大，謝生，講一句嘢先，講翻幾句正嘢。請，嚟啊！係啊，冇電啊，個電話。請講啊！請講。係啊，你講翻件嘢先啦。係啊，快啲啦！喂，快啲啦！好啊你啊！喂，你唔可以鄭中基嘅 feel 嘅，你誠懇啲。誠懇啲。見啊 YouTube 見啊！差唔多係要一齊嘅，咁就係咯。經過幾耐啊？經過幾耐啊？發埋咗個幾兩個月啦都有，係啊，真係嘅，有親時間過。幾多年啊？你哋？幾多年啊？10幾年係嘛？就咁多啦 ，OK。10幾年嚟有咩感受啊？有咩感覺啊？唔得啊，文文話唔得啊！我話唔收貨啊！有咩感覺先對佢？係啊。咩？你講啊！係啊。好彩我有戴帽㗎，咪啲人認得晒我啊！遮住我個樣先。就啦，跟住咧。交俾我啦。好。未問啊，問咗。好，嚟，好，親吻一下先，大家各位。喂，跟住。好，整個。好啊，嚟啊！哇，幾多人嚟捧場？嚟下先。嚟下幾多人捧場？好大膽。我都話㗎啦。上面好多人喎，大佬。我都話揾一個冇啊！贏咗啦！都話揾個沙面厚啲㗎啦，我都係再生啲啊！又唔係。Just to try to see it clearer, but my breath fogged up the glass. And so I drew a new face and I laughed. I guess what I've been saying is there ain't no better reason to rid yourself of vanities and just go with the seasons. It's what we aim to do. Our name is our you, but I won't hesitate no more, no more. It cannot wait.